Hi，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咧都有成個零禮拜啦，冇同大家去拍片。咁咧我都諗緊去拍啲乜嘢嘅。咁其實今日想拍嘅嘢咧，我都期待嘅。咁咧點解咁講咧？就其實係即係而家我都接觸得多呢啲二手嘅中國錶啦，即係舊嘅錶啦，唔係講緊仿古錶啦嚇。而家如果你哋去睇好多，其實中國錶都會出現一啲咩仿製上海嗰隻咩試製版啊、海鷗又復刻啊等等嗰啲啦嚇。咁但係我都強調啦嚇，我而家即係今日介紹嘅錶同埋我買嘅錶咧，咁其實都係都好多時我都係會講到明嚇，佢唔係仿古錶嚟嘅，佢唔係仿古錶嚟嘅，佢真係即係以前嗰個年代嘅一啲嘅產物嚟嘅嚇，係講緊即係我哋想像中嗰種可能係紅色中國啦，以前即係中國共產主義中國嘅時候底下佢哋嘅錶有咩特色咧咁樣嚇。咁咧今日咧其實即係我都喺度諗，我接觸咗呢啲錶咧都有段時間，大概都知咧即係一啲錶咧可以有啲咩種類。咁咧所以我就想拍今日我就諗到，我哋即係儲錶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想儲自己嘅 collection 係嘛，自己一個嘅收藏啊。咁咧見到我今日特別喺淘寶嗰度我都淘咗個呢啲盒咁咧其實睇落去其實都好靚仔嘅呢啲盒咁咧就係俾即係咁睇就知其實係放錶用噶啦咁有三格喎呢個咁咧呢三格咁究竟我可以如果真係去揀三隻一啲嘅內地嘅手錶大陸嘅手錶，咁我哋究竟可以係點樣去揀咧？咁樣點樣去建立自己一個嘅少少嘅 collection 等自己得閒又可以去睇下咧咁樣，咁就係我今日想做嘅一樣嘢嚟嘅。咁咧我就將有三格，我就想佢即係點樣填滿呢三格咧？我將啲錶咧分咗做三類嚟到介紹嘅今日。咁咧我就唔會特別開機心今日，因為好多錶其實我之前都介紹過有一啲未有一啲即係片會介紹過，但係之後我都會有機會再拍。咁但係今日咧，我首先係想講下去點樣去建立你呢個 collection 嘅。第一咧就係第一組就係呢四隻其實我仲有另外一啲嘅我而家好簡單去攞俾大家睇下仲有另外一啲嘅呢個組。大家可以睇下嘅，即係簡單呢個係一組，跟住咧呢度咧有另外一組等有另外一組，咁咧就係我今日想介紹嘅一啲錶嚟嘅。OK，咁咧首先我哋而家第一組先第一組咧，我會覺得係一啲基礎款基礎款一啲嘅，即係如果講俗啲使叫基本盤即係我覺得咧，即係你就算買第一隻咧，都可以去諗呢啲錶嘅，我覺得。咁咧就係眼前呢幾隻啦。首先咧就去兩隻咁講啦，費事即係時間關係費事拖咁耐。我要扯一扯，因為即係可能有啲反光。咁一隻就係叫上海牌啦，上海牌我都介紹過。上海手錶廠其實係中國即係手錶業嘅龍頭而家即係好多時候話上海即係都係即係去做一啲即係上海同埋天津啦，即係做一啲中國嘅即係第一批嘅錶咁樣咁其實都係50幾年嘅時候，佢哋都有佢哋嘅歷史咁咧上海牌咁我呢一隻咧其實係一隻好7120啦，同機嚟嘅。咁呢啲好即係比較 basic 嘅一啲嘅款啦，好多時候都係上海冇筆字咁樣係啦，你見到有一隻咁即係呢一個啦上海牌，或者另外一個可以從呢隻講嘅，其實應該我呢一隻咧就係海鷗啦、絲鳩啦，大家都見到中國製造啦咁即係另外呢一隻咧就係東風牌。東風牌咧其實就係呢個嘅海鷗牌嘅前身如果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你哋都可以去either one 啦，可以去揀。如果中意再即係大路啲咁海鷗啦，但係其實東風牌咧其實嗰陣時都係好出名㗎。東風其實好有嗰陣時中國特色嗰個味道。咁其實好多東風牌咧都嗰陣時都有出口嘅咁海鷗都更加唔使講啦咁咧就我都覺得即係譬如而家呢三隻係啦，上海即係呢個嘅東風同埋海鷗咧都可以諗下。咁咧但係如果你我想諗下，我係南方人喎，咁樣我想揀隻南方嘅錶，我就會覺得你哋可以考慮呢一個明珠牌。OK， 明珠牌寫到見到底嗰度中國廣州嘅 OK， 咁算係我哋南方嘅即係一個嘅做錶嘅一個重地啦咁樣。其實呢啲即係 basic 嘅款啦都係咁，呢隻有啲鮑魚殼，你見到後邊都係寫住即係中國廣州。其實我幾中意隻錶嘅但係呢隻錶其實都陪咗即係都等咗一段時間啦，上年都順暢
都聽到啊嘛即係好舒服嘅呢個錶上年度啦。咁咧我會喺呢度咧其中去揀一隻 OK 咁我而家姑且去揀住一隻海鷗先或者揀上海啦，揀上海先揀上海錶嗱。我首先咧將佢放入個錶盒度先咁咧扣一扣佢。係啦 ，OK，咁呢個係第一隻揀咗先我陣再慢慢去砌。咁咧嗱，呢三隻我而家攞去先跟住咧就到第二組嘅手錶啦。第二組嘅手錶咧就可以去睇下呢幾隻，大家如果醒目咧，一睇就知呢四隻嗰頭四係咪啊？雖然有啲反光，四隻都係日曆錶嚟嘅 ，OK。咁咧，其實咧我都會想揾一啲雙日曆嘅錶，但係其實而家講真，雙日曆嘅錶咧，第一就真係買少見少全世界唔多。第二咧就係雙日曆嘅錶咧，好多時候都會比較貴啲嘅，可能佢真係多一個 function。咁我今日就係姑且就揾住單日曆先，我哋英文叫 Datejust 啦。嗱，咁咧呢幾隻錶咧，其實都係有唔同嘅地方嘅。嗱，首先睇一睇呢兩隻。呢一隻咧，如果有聽我介紹都知，呢隻叫寶石花呢個係寶石花嘅拼音啦，真係寶石花個標誌上海嘅錶。另外一隻咧就係中山其實中山呢隻咧我好中意，特別中意佢咩？佢個機芯，佢個機芯係呢個振頻特別低特別細啲低啲嘅18000。佢上鏈其實好好聽，我俾大家聽下。可能佢呢個唔係好清楚，唔緊要但係其實佢上鏈個手感係比較特別啲，佢唔係其實嗰啲7120痛機嚟嘅。其實開個底板咧，你見到其實一大餅嘢好過癮嘅其實我自己都我自己幾中意中山牌咁都 promote 下，係南京嘅 OK 咁咧就呢兩隻啦。另外有兩隻就比較可能首先可以講下呢隻先嘅嗱。呢隻咧就細啲嘅，呢隻32點幾呢度啦，33我唔係好記得 exactly。咁咧佢其實係咩可以調一調上鏈係好好聽嘅隻錶。OK 咁咧可以掹一掹佢，調一調，俾大家睇一睇先。呢一隻錶咧，大家見到係咪孔雀 Peacock 如果大家可以睇最近錶展嗰一啲咧，都知道孔雀嗰啲錶其實都好差價嘅。咁呢一隻就真係早期即係早嘅嘅孔雀牌啦，遼寧係喺東北嗰邊嘅。OK，遼寧手錶廠，遼寧都好差價嘅，有機會可以再講咁咧有呢一隻啦，細啲嘅個錶徑。咁呢一隻就可能就再大翻啲35左右啦。呢一隻就叫做都係一個拼音，一個春雷牌。OK，咁咧可以調一調上鏈呢個上鏈都順暢嘅有啲錶咧上鏈就拍得好大聲，有啲冇咁大聲即係點樣去揀咧？我自己都唔好知其實咁咧你就見到即係春雷牌呢一隻 OK 有朵花咁樣真係一個好多其實都以花為做主題，都幾得意嘅記住咯，呢啲錶咧其實基本上都係慢跳即係要校24個鐘咧，佢先至會跳一格嗰啲嚟嘅。OK， 所以就唔好期望佢可以快跳啦。呢啲即係大家要知道呢個係即係舊手錶嘅情懷嚟嘅。OK， 上海嘅其實都係上海嘅錶。OK， 咁嗱呢四隻日曆錶我自己覺得咧都真係 keep 一隻日曆錶玩下可以即係開頭就係即係其實頭先嗰啲普通3針款，咁而家你咪揀一隻即係其實有日曆嘅咯嗱頭先揀一隻上海，而家我哋不如揀隻中山啦我哋揀隻中山牌。OK， 我哋咧錶帶咧 by the way 唔重要嘅因為我可以再配，全部都後配錶帶。如果真係師兄有興趣，我可以即係同你換個另外啲錶帶，你可以同我講嘅。OK， 係咯可以擺一擺入去。有兩隻啦，而家係嘛？有兩隻，我就慢慢再砌。好，而家第二批啦。就到第三批最後嗰批啦。就係一啲咧，我就覺得係咧首先嗰個係第二組係日曆組啦，我覺得第一組係基本組啦，基本盤啦。跟住咧，我就覺得係一啲特色組啦。我覺得咧就真係唔係中國嘅舊嘅手錶咧，唔一定係千篇一律嘅。OK， 佢有啲錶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特色。
之前我都講過一啲嘅。嗱，呢幾隻咧我都可以同大家去講下。首先呢一隻嗱，呢個金圈啦、方面啦，呢一個嗱，佢係睇啊係好似細啲，但係戴上手咧，我覺得係 O K 嘅。我自己都幾中意。有時如果你襯呢啲斯文啲啊，有少少可能恤衫格仔衫啊嗰啲咧，其實都襯㗎呢隻錶，幾靚仔嘅。O K，嗱呢一隻咧就係寶石花嚟嘅。呢一隻錶我記得係走勢非常之好嘅，非常之順啊。咁啊，佢非常之順暢呢隻錶嚇。咁啦，呢個係一隻啦嚇。咁啊，另外有啲咩特色面啊？嗱，呢個方形啦，同埋大家見到。另外呢一個咧，嗱你見到呢一個係個面咧格仔紋係咪銀色格仔紋？嚇，特色面啊！你哋真係嗱，即係東風牌嚟嘅。O.K. 東風牌嚟嘅。咁啊，呢個係有啲鮑魚啦嚇。呢個都係東風啦。見到佢第二個啊，喺個海浪上面有東風話吹過嚟嚇，真係有一個意境喺度係嘛。咁啊嗱，呢隻係東風啦嚇，跟住就寶石花啦。跟住另外咧，嗱呢個咧就玩咩咧？玩字啊！呢一個嗰個字咧，你見到中間係有啲全部都拼音咧，英文嘅拼音，你見到中間係有兩行字嘅。OK，佢寫法同呢啲錶唔同，好多隻可能喺上邊有個標記，下邊可能再多一行字咁樣嚇。大家呢個係中間嗰度打橫嗱，呢一隻咧係梅花鹿嚟嘅。OK，梅花鹿，佢呢度係邊度啊？都係東北嘅一個地方，吉林手錶廠。吉林手錶廠見到一隻即係奔跑中嘅梅花鹿。OK，梅花鹿係即係一種鹿啦，咁樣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網再查下，或者去我個Carousell網頁度都可以睇下佢啲資料嘅。OK，嗱呢一隻都係一隻特色嚇。咁啊，另外嗱呢一隻唔使講啦，望就知嚇。啱啱我其實比較近期到手新鮮滾熱啦，紅當當。OK 嚇，上海牌嚇嘅一個嘅特色嘅面。咁啊暗紋啦，大家都見到之後有機會再拍啦。呢一隻咧就玩個面啦。字釘又唔同啦，金色啦嚇。咁咧嗱，如果真係呢度幾隻去揀嘅話咧，咁啊係揀隻東風牌啊嚇。嗱，譬如我將佢而家擺埋落嚟先嚇。嗱，如果真係去揀咧，我會建議大家可以再留意幾樣嘢嘅。嗱，而家首先咧嗱，我俾大家去睇下呢個盒先嚇。嗱，呢個盒裏邊咧，而家有3隻錶啦嚇。咁咧第一隻就係東風。東風咧，大家如果記得啲地理位置，一個就係天津，中山就係南京，呢一隻就係上海，唔同位置嘅 ，OK 係咪？即係唔同嘅地方生產嘅手錶。跟住你見到啦，嗱有日曆啦，都係有即係暗花嘅面啦。啲殼咧個型咧，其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譬如呢一隻咧，就會比較即係斯文啲，係咪？隻腳好似長啲。呢一隻就好鮑魚啊，大家見到係咪？隻腳好肥仔嘅。咁我覺得呢樣嘢你哋都可以去留意嘅。咁啊，另外就係夜光，睇下大家都可以去諗下嘅。嗱，呢一隻就有夜光點，呢隻係冇啦。嗱，咁其實咧係可以再搭嘅。我覺得譬如假設我換走咗呢隻特色面，我換隻上海牌落去啦嚇。跟住因為佢蝴蝶扣我唔特別整啦。跟住我可能換一隻上海牌之後就換一隻孔雀牌。OK， 孔雀牌就換睇一隻中山嚇。OK。跟住咧就上海牌又換走佢，我哋換一隻明珠牌翻嚟。OK， 嗱咁咧亦都係有唔同地理位置係嘛？咁咧你就會見到嗱呢一隻咧就係即係明珠牌啊，就係廣州啦。咁其實呢一隻咧就變咗其實係上海啦嚇，即係華東啦。咁呢一隻咧就已經係去咗中國嘅東北啦，呢一隻就去咗即係孔雀。咁嗰個面啊更加唔使講啦嚇，即係有唔同顏色啦，有紅色啦，有呢個鐳射面啦嚇。咁啊呢個就都係其實係鐳射面啦嚇。如果唔中意鐳射面嘅，唯有咁咪即係換翻隻咩咯？咁咪可以換翻隻東風都得㗎嚇。咁啊即係都係唔同地方嚇，亦都係有呢個嘅可以扣一扣。扣到先，因為佢蝴蝶扣咁就唔可以就咁費事拍佢，費事整花啊。咁啊扣唔到，咁啊算啦嚇。嗱咁啊係咯，即係你見到就有個自己嘅 collection，其實可以扣嘅，但我費事整花啫。咁你都係擺到靚靚仔仔擺喺個盒裏邊嘅。嗱咁你都係有3個即係唔同嘅錶啊嘛。呢度攞走佢先，靚仔啲成個畫面。咁咧就亦都係會有天津啦，會有遼寧啦，同埋呢個上海，我覺得亦都可以玩到唔同嘅面，大細都唔同啦，唔一定係要全部係大 size。其實咧呢一個腳係比較長嘅，戴上手咧唔係你諗到咁細嚇，我自己覺得嚇都係其實係好斯文啊 boy size 款咁樣嚇，即係其實係低調奢華嘅呢啲我感覺嚇。
咁啊有隻好醒目嘅孔雀喺度，金針咁樣啦嚇，嘅紫釘，咁啊呢個金針呢個顏色針亦都係有唔同嘅 variety， 有唔同嘅變化，我覺得。咁啊另外有唔同嘅圖案嘅嚇，咁啊即係譬如特色面啊可以換走呢一個，跟住就譬如又整多個組合啦，譬如換隻鹿落去，我哋嚇梅花鹿。跟住咧，可能換個寶石花嚇，換個寶石花，跟住再換翻隻基本嘅咧，就換翻隻頭先有咩冇睇過㗎？是但啦，換隻海鷗落去咯嚇。嗱，亦都係有唔同嘅。OK，咁啊，可能即係呢個咧，咁就個顏色咧就係一個通啦。大家唔知會唔會即係中意一個通啦？可能有啲師兄嚇。咁啊，而亦都係有日曆啦，冇日曆啦嚇，跟住亦都可以有隻鹿去睇下，有唔同嘅圖案啊，有兩隻動物係嘛，一隻就係即係鹿，一隻就係即係呢個海鷗，咁另外一個花呢個大自然啲 OK 嚇，環保啲個感覺係嘛，咁所以其實如果你擺得佢呢個擺唔擺到，擺得佢靚靚仔仔咧，其實係 OK 嘅。嗱，臨尾呢一個我擺一擺啊，可以嚇，咁啊嗱呢一個啦嚇，跟住先再試一試先。比較難攝啊！如果唔用個蝴蝶球，費事整花啫，我都係咁啊，就咁攝住先啦嚇。其實唔係好擺到嚇，跟住我另外呢一隻咁樣。咁其實擺得佢靚靚仔仔啦，唔好意思啊，我都睇得麻麻地嚇。咁啊，但係大家將就啦，因為仲有一隻蝴蝶球啦。咁啊，即係你入翻落個盒度，OK。得閒咧，其實就可以成盒可以攞出嚟。唉，唔得，我都係覺得要攝一攝佢先試下。唔好意思啊，好，我試多一次，得啦算。OK， 唔得，失敗嚇。咁我就咁擺佢入去啦嚇。咁啊，即係如果咁樣擺得靚仔啲啦嚇，咁樣就嗱，其實咁樣啊，即係可以就咁啊，即係得閒可以去睇下佢哋嚇。咁啊，即係去開翻個盒。我覺得即係去欣賞下呢3隻錶啊，即係攞出嚟有陣時即係去把玩下，咁啊留意下佢哋啲字，留意下啲字釘啊，其實可以睇埋個錶底咁樣啊，即係個錶底咁樣。咁其實係可以俾你玩一段時間嘅。而呢度咧，我想講嘅重點，我今日呢啲組合加埋咧，其實喺我諗大部分情況之下咧，應該都係唔過1000蚊嘅。都係唔過1000蚊，唔夠1000蚊，你就可以即係其實3隻手錶可以有中國唔同地方嘅手錶，唔同特色嘅手錶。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同埋真係了解到好多歷史，當中可以有你嘅想像。有陣時真係冇嘢做，攞出嚟睇下，我都覺得係賞心樂事嚟嘅。OK， 嗱咁今日咧就介紹3隻嚇，去揀3隻款嚇。咁樣呢啲錶咧，大部分咧我都喺我個網度都擺咗上去，有興趣可以再問我。OK，我 Facebook 嗰度都有可以揾到我嘅 Thomas Chan， 咁你就會見到，去 search 我名應該都會揾到嘅。咁啊，下一集咧，我諗緊咧，其實我仲有另外一啲錶嚇，咁我又喺度即係喺度揾緊一啲靚嘢啦咁樣。下一集咧，睇下可唔可以又想介紹6隻嘅我自己嚇，咁啊可能每一級再多啲選擇，尤其是可能去到特別組咧，我再會多啲選擇俾大家。咁啊，希望大家到時可以再留意啦嚇。咁啊，就講到呢度先，好唔好啊？係咁先，拜拜。